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大家好啊，我係阿添。新年期間見到親朋戚友，都一定係要講新年嘅祝賀說話嘅，少不免都要講到恭喜兩個字。但其實講恭喜都有秘技嘅，今日就同大家嚟講下有咩貼士啦。秘技一，講恭喜時切忌講出心裏話。大家都知道過年其實就係一場社交，社交最忌就係講真話。就好似就算你唔記得啲親戚邊個打邊個啊，你都唔可以話，以為你乜水啊？你係我表舅父，毛都未出齊喎。你係表侄女，唔係啊嘛？你望落出年就應該更年期噶啦噃。就算同親戚傾偈嘅時候已經冇嘢好講啊，你亦都不能夠講。我都唔知同你講咩好啊！嘿，我除咗講恭喜之外，都唔知應該講啲咩好。恭喜。秘技二，講恭喜就唔好隨便加語氣詞。嗱，大家都知道廣東話有好多嘅語氣詞噶啦，有時候啊喺句末加一個字，成句話嘅意思就可謂截然不同啊。譬如你講祝你一帆風順咯，祝你事業有成啦，祝你晚年學業進步啩。嗱，呢啲都係有機會會引起尷尬嘅。恭喜你吧！秘技三，唔好太過強調自己嘅真誠。要祝賀人哋就當然要真誠啦，但係太過於強調自己嘅心意，結果可能弄巧反拙。譬如你對住你嘅親戚大聲講，我發誓，我祝你身體健康啊！反而對方可能懷疑你嘅居心喎。我祝恭喜你啊！我祝恭喜你啊！我祝恭喜你啊！好啦。希望大家睇咗今日嘅小貼士之後啦，大家講恭喜嘅時候都能夠更加得心應手。我亦都喺呢度同大家拜個年。除咗我真係恭喜你噃之外，我都唔知可以講咩好啊！我係阿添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夠拜。好啊，你更好啊！恭喜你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